我做一個練習咧，就係要代入眾生嗰個角度去諗嘢嘅。咁係點咧？譬如有個人佢有自殺傾向，或者你認為佢有自殺傾向，咁你聽到佢呢句説話嘅時候，佢講一啲嘢，咁你可以重複去講嗰樣嘢。你一重複去講嗰樣嘢嘅時候咧，咁你又代入咗佢嗰個處境啊。然後如果我係佢呢個處境，我講呢番説話嘅時候，我嗰個心嗰個結構係點嘅咧？咁如果我喺呢個結構嘅時候，我拎翻我以前可能有相似嘅心靈狀態嘅，咁我需要一啲咩嘅幫助咧，先至可以化解呢一樣嘢。咁所以你每做一個舉手投足面對住呢個危險嘅，即係有機會自殺嘅人咧，咁你就要好識喺佢心入邊種下一啲善嘅種子啦。你嘅身口意點樣去影響佢，咁係即係要好睇到佢而家係喺咩狀態。咁你就係好似一個播種或者呢個淋花嘅一個人咁你就係去滋養佢善嗰 part 嘅種子，就唔好滋養佢嗰啲激進嗰啲種子咁樣。